你而家敷呢個黃金面膜嘅感覺係點啊？佢有啲暖暖地咯，幾得意喎。所以你見到我哋成日都會撳下塊面啦，嗬。你見到咧有2層嘅呢個黃金面膜，咁我哋頭先直播有教大家點樣做噶啦。先咧打咗個底，然之後咧激活我哋呢個電池，重複貼呢個黃金面膜就係佢嘅使用方法。好正啊！好咯，我哋靜靜等待變味嘅呢個。敷幾耐啊？敷20至到25分鐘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微電流療程啦。我呢個面膜俾大家睇先。哇！其實我已經見你膠原飽滿，膠原滿滿，同埋因為真係有個油咧，你而家望到個皮膚係勁有光澤啊！我想講咧，加油之後再敷面膜咧，吸收咧係 double up 㗎。呢個 facial 我哋公司係做緊1880㗎。哇！你成套買晒翻去咁樣用咧，我覺得係真係自己幫自己敷係抵。好飽滿啊！好飽滿啊！勁靚啊！勁靚啊啲皮膚。得唔得啊？得唔得啊？好開心啊！敷呢一個，哇，好正啊！哇，唔得，我要 Emily 即刻俾下我。同埋敷完係真係白淨咗啦，同埋頭先可能刮咗痧咧，塊面冇咁浮腫啊，即刻唔腫。即係摸落去咧，本身 puffy 啲嘅，而家都好似冇咁勁咯。自己俾啲時間，使乜出去買 package 啦？係，我真係自己幫自己敷面仲靚咯。